我又想問多少少，都係關於廁所，因為你屋企冇廁所，即係你間房冇廁所啊嘛。咁你幾耐刷一次牙嘅咧？幾耐刷一次牙未？嗰段時間做埋噶啦。哦，即係你嗰次就會刷埋牙，鬚啊唔使咁剃啦。因為我由細到大其實唔係好好刷牙呢樣嘢嘅。咁你都要啊？要啊，未嗰一時一齊做埋咯。即係耐不耐刷一次啦吓？呢啲咁求其啦，係嘛？咁唔緊要嘅嘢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。我唔會記住自己嗰一日有冇去洗手間。我甚至連嗰一日，我喺嗰陣時諗得最多嘅，唔係點解我會其實好緊要啦。點解我會走翻出嚟？如果我唔走翻出嚟，大家唔會聽到呢一段訪問啦。點解我會走翻出嚟？係因為我諗有一日，又係有一日諗到一樣嘢咯。就係我嗰一日，我今日到底做咗啲乜啊？當時係完全答唔到呢一個問題噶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咗啲乜。聽日又諗，到咗嗰陣時就開始覺得唔可以再咁。你咪寫紙仔俾自己？有試過。我今日做咗啲乜咁？唔係，我好懶嘅，做緊乜咁？做緊乜之類啦，係咯，就唔知道自己做緊乜，好似覺得每一日都係一樣。而且嗰陣時係唔會諗，唔讀書係有咩問題噶？係根本喺間房度就唔想諗嘢，先至會喺間房度。咁而家你話俾我哋聽，其實為乜要讀書先？我讀嗰啲 free camp 關我鬼事咩？你覺得我出嚟會用微積分咩？呢個問題好多人都會問啊！我覺得好多學生都會問呢一個問題啊！點解我哋要讀書？我得到咗一個結論，就係要讀。點解要讀中一中二？點解要讀中學？點解要讀小學？點解要讀大學？因為為咗未來咯。為咗未來嘅乜嘢啊？為咗未來你要做嘢啦，你要有學歷先至可以得到一份你比較想做嘅工啦。好多依家聽緊嘅喺屋企聽緊，喺屋企漚緊，真係我好唔禮貌咁用一個漚字。你自己。我嗰陣時就係唔識諗呢一樣嘢，點解要讀書？讀書有乜用？返學為咗乜？係咪為咗阿媽？好多人都會同講為咗自己，但係嗰時我唔會識諗，返我阿媽我阿爸夠冇乜學歷啦，一樣可以生存，係咪？咁點解要返學啊？係咯。但係依家就會知道唔返學，你諗下自己可唔可以一世喺快餐店打工？可唔可以滿足到你想要嘅嘢？咁點解而家你要返學呢？因為我想做一個 DJ 咯，我想做一個司儀咯，我想做幫到人嘅嘢，我亦都好想做一個社工。係啊，呢三樣會係我依家人生最大嘅目標啦。係啊。咁做呢啲嘢同讀書有咩關係呢？冇學歷邊個請你啊？做一個 DJ 人哋覺得有口才就得，但係做一個 DJ 並唔係咁簡單。你要有你基本嘅常識啦，要有你自己嘅獨特見解啦，要有呢個時事觸覺啦，呢啲好重要，都係一啲要讀書人哋先至會。就簡單啲講一句，我唔敢話全部嘅老細，但係你冇學歷，邊個去見你啊？係，即係第一個門檻都過唔到，同埋即係讀書啦。而家都一路改革緊啦。改革咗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發覺，其實而家讀書就唔係淨係讀 free camp by 裏邊嘅嘢嘅，我哋就係學緊一個方法。譬如我面對一樣唔識嘅嘢，我點樣揾到一資料，令到我認識佢呢？係啊，又或者譬如我學電腦寫 program， 我將來唔係做電腦，但係譬如好似我自己都讀電腦嘅，咁我喺裏邊學咗一樣嘢，就係我永遠都受用，就係學咗點樣去解決一個問題。因為電腦你要寫 program 就係去解決一啲 problems 啊嘛，係啦，你解決嘅過程，你點樣將佢拆細，然後逐步去解決呢一個方法呢，其實就好有用嘅。